開始前又戴翻個頭盔先。話說呢幾日天氣凍咗，諗起打邊爐。今次要講嘅係澳門威尼斯人入邊嘅協成火鍋。話晒喺酒店入邊裝修環境一定就好好噶啦，座位就冇餐牌嘅，要用 iPad 落單。唔知係咪因為得一部 iPad 呢？點單嘅時候 waiter 係咁望實我哋，所以冇影餐牌啊。我哋一落完單就即刻收走部 pad 啦，然之後上醬料。呢個醬料都唔知係咪又係得一盤呢？我哋畢完之後好快又係收走咗嘅。呢度有茶價小食費20蚊一個人。小食方面有木耳同埋合桃，木耳就好爽好入味啦，合桃就好香脆又好甜，味道都係啱啱好嘅。趁個煲未嚟之前，我哋就嗌咗個一口豆腐，68蚊，外面就炸到好酥好脆，仲要好鬆化添啊！入面豆腐就好滑，好似豆腐花，又好 creamy 喎，肯定就唔係用盒裝嗰種豆腐嘅。個酥皮有一種香味，好特別，出邊好少食到嘅。然之後就呢個雙拼湯底160蚊，芫茜皮蛋同埋麻辣湯底啊。芫茜皮蛋個湯頭點解咁白？因為除咗芫茜皮蛋之外，入邊仲有炸魚同埋豆腐，勁似啲滾湯咁款啊。炸魚仲要好好味添。至於個麻辣就真係好麻辣咯，因為我對麻辣冇乜研究啊。食物方面，呢個係薄切安格斯肥牛168蚊，其實餐牌價錢唔係好貴㗎咋，不過份量比普通嘅少咗2/3左右啦。呢個牛肉味好重，肉質好嫩，放落去6秒鐘就食得，好快脆可以清晒一碟。然之後就係個西班牙黑毛豬70蚊有半份，味道就同出邊嗰啲差唔多。然之後就係九龍吊片168蚊，魷魚就好新鮮，好彈牙，鮮甜，不過唔算大隻，而且個價錢偏貴，呢個就要淥20秒嘅。再嚟鮮牛肉118蚊，比較之下鮮牛肉嘅份量就比較多，望落都好新鮮，牛味好濃，好有彈性，但係個質感都係安格斯牛比較好咯。呢個要淥1分鐘噶。最後就呢個雙拼雜菜80蚊，呢個款式同埋份量都多啊，而且仲特登切到咁靚，全部都好新鮮清甜。究竟呢度啲菜要淥幾耐呢？其實佢有張紙寫得好清楚，頭先我講嗰啲時間都係跟佢嘅咋。食完之後就有個哈密瓜餸，好清但係唔算太甜。差啲唔記得呢度仲有個可樂，一罐要25蚊嘅。另外酒店就一定有收加一啦。食物質素真係勁新鮮啊！至於招呼方面就更加周到啊。點解啊？除咗會好主動咁問我哋使唔使加湯之外，見我哋落啲食物落去嘅時候，又會提我哋大概要淥幾耐喎。總之就用人盯人嘅戰術，可以解讀為好貼心，但係亦都好有壓力咯。撇除俾人夾住嘅呢一件事，其實成間嘅嘢食係唔差嘅。等我哋食完之後先發現，原來後邊佢有一個位置有一堆魚缸，好似喺街市咁，可以直接喺度揀海鮮。其實就咁望啲海鮮真係好新鮮㗎，至少啲水好清，同埋冇咩魚腥臭味。第二間喺澳門食過嘅就係百老匯美食街呢間海銀海記。食佢嘅主要原因係因為有人見到呢個圈圈嘅牛，好想試喎。入到去見到冇咩人，其實都唔係好敢嗌太多嘢食咋。呢度都係自己掃曲落單啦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叫店員，佢哋都會過嚟幫手嘅。另外我喺張台度發現咗呢一本竹簡啊。呢個竹簡唔係餐牌嚟咩？唔係餐牌嚟噶，好得意咯，我覺得佢。OK，所以咪佢係牛肉秘笈嚟噶，好好笑啊！第一式風卷殘韻啊！店員推介我哋食嘅苦瓜黃豆湯底，其實真係好特別啦。不過試一次就夠咯。因為呢個配搭有少少怪啊。另外就係有人期待咗好耐嘅呢個圈啦。佢唯一個好處就係俾你試到好多唔同部位，而且佢有寫到明究竟嗰個係邊一個部位啦，大概要煮幾耐。雖然佢有唔同嘅位置啦，但係如果一次過食太多差唔多款嘅話，其實就只會記得最有特色嘅嗰啲咯。個人就淨係記得牛舌同埋胸口撈。牛舌就好薄，但係爽口。我比較中意食口切嘅。至於個胸口撈，我記得嘅原因係因為食嘅時候好似食到成口油咁啊。記得佢就係因為要避開佢啊。至於其他牛嘅唔同部位，其實都 OK 嘅，
不過由於一次過食太多唔同部位啦，資訊量太大啊，唔係最突出或者最差嘅，基本上我已經唔記得嚕。呢個就係我哋去澳門2次打邊爐嘅經驗。如果大家有更好嘅推介，歡迎留言啦。如果睇得晒呢條片嘅，麻煩你幫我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啊。今次又係咁多先咯，拜拜。